個研討會咧，何俊仁講咧就話讓民主同埋23條一齊嚟啦。咁我係支持何俊仁呢番話嘅，就算規範都好，即係我覺得係一個保障，即係普選乜嘢方法唔緊要，呢個係一個過程或者一個方法，但係最緊要係即係大家都唔想香港死㗎嘛，大家都想香港好㗎嘛，最緊要係個特首選出嚟係咪幫到香港人，或者幫到民生、幫到經濟，呢個係最終嘅目的。普選係一個過程，OK，我哋唔係想話有普選我哋就完咗成件事。咁但係喺呢個過程裏面，我哋需要有一個保障，需要一個保障。即係邊個選唔緊要，就算梁生都選過啦，出嚟再選都唔緊要。但係個保障就係話防止西方勢力入侵。識得話人哋自己咪係咁。